又出發啦！今年咧，我哋去日本。日本啊，做咩啊？踩單車。踩 4P 係嘛？4P。我哋咧就計3缺1而家。係啊，3缺1。份買啦，我哋。原本就4個人嘅，係啦，而家變咗 3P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次嘅有紅哥啊 ，Trava 同埋我啊，咁咧。我哋而家係26號，4月26號嘅11點幾啦。我哋將會搭一個紅眼嘅飛機，跟住咧就凌晨就會去到羽田機場。咁咧好得意喎，4月26號咧就有個大預言啦，就話會海嘯。咁咧我哋就即管去東京衝浪體驗下。如果危險嘅話咧，我哋就會爬山。好，咁啊，拭目以待，到時睇下我哋會去到邊啦。好，日本見，拜拜。都有啲凍喎，你哋凍唔凍啊？好凍。阿紅哥未買絲襪啊，我哋買小熊維尼。小熊維尼。阿火雞哥做跳跳虎啊，咁我就做咩啊？你見貓豬啊！你而家擺咗明我炸掉我啦！啊！而家出嚟發覺我哋3個都唔夠衫喎。好靚啊！影張相先。我架車到咗啦，喺度啦。你你架未到喎，火雞哥。紅哥架係可能喺嗰邊，紅哥架。好，攞咗車啦，咁啊呢架車係細架嘅，咁我哋咧就搬啲嘢上去，就去下一個點。下一個點係咩咧？下一個點我就係去酒店啦。擺個壺嗰度，擺個車，擺個後面嘅燒位嗰度。而家已經7點30分啦，我哋嚟到酒店附近就裝咗部車，咁就係路邊裝車嘅。咁啊行過2分鐘就係酒店，跟住我哋咧就會放低我哋嘅旅行篋、單車袋，跟住就會將單車上車，出發去下一個點。我試下個圈先啊！你用手扭唔到嘅，喂，唔得，真係唔可以扭晒身。好啦，危險喎！你咁樣，佢有塊墊片咧頂位住，佢唔會甩出。你咁樣好啦，危險喎！俾你聽下。好，咁啊，而家咧上咗2部車 ，Trava 部車仲未上，仲搞緊少少。咁咧就 OK 嘅。手扭唔到。買咗2部車。跟住咧 ，Trava 部車擺喺度，咁啊紅哥就坐喺側邊就 OK 啦，應該可以順利出行。好，佢哋去
為咗擺低個行李啊，咁我哋咧今次介紹下部車先。呢部係 Nissan 啦，咁啊叫 Rocks，咁啊都有晒所有基本嘅嘢㗎啦。咁啊係一個 E-Power 嘅車嚟嘅，咁都好似幾好喎。咁啊齊晒嘢，行咗6000幾公里，細部嘅 SUV 咯。有晒後鏡啦、車 cam 啦，全部嘢都幾新淨。睇下揸落係咩感覺啦。我估我哋今次應該係會大概揸300公里左右咯。好，我哋搞掂晒所有嘢啦，車都上晒啦。而家開始食嘢，羅神就食雞㗎啦，羅神食雞，紅哥就飲呢呢，3部車就擺喺後邊啦。咁我哋咧出發咧去邊咧？去河口湖。河口湖有咩睇？大家知唔知道？睇女啊！好，我哋食完嘢就出發啦。而家9點嘅。9點11啦，我哋揸咗60公里，去到一半。10點11咗咩車過？你夠時間搞錯啊你！call鬧嘢。我哋而家嚟到中途站揾嘢食，呢個可能係我哋嘅午餐啊。係早餐加午餐，早午餐。食嘢，跟住咧到咗之後，我哋就揾地方。泊車，跟住就出發。哇，後邊好靚，真係 Team Japan。好，入咗嚟咁啊，食個拉麵，1000 yen 呢個，跟住就等 number 就 OK 啦。而家係11點20分，我哋嚟到我哋今晚下榻嘅酒店東環煙。咁啊，哇！呢度好大風，好涼浸浸，好涼浸浸。不過暫時天色 OK 嘅，但係陣間晏啲上山咧，應該都幾凍下。哇！換好衫。咁啊，啱啱喺酒店換咗衫啦，咁啊而家咧就睇下佢哋搞成點先，轉個圈，好，車就喺度啦。咁咧，紅哥又係整緊車啦，搞掂我哋就出發，陣間再講，我哋執嘢。啱啱開始咗30公里嘅 segment。好，而家我哋向住 Subaru Line 嘅收費亭出發。咁啊喺酒店行咗出嚟，大概踩咗10分鐘、15分鐘左右。重點係架 T 啦，又壞車啦。又壞車，火雞嗰部車養唔熟，又死雞雞啊又，唉真係，第2隻啦，而家深水埗都話唔收啦，好似搞唔掂。好，睇下前面條路係靚嘅，動物注意，耶！我哋應該仲有3點幾公里啊，3公里左右啦，先會到個收費亭。咁去到收費亭，我哋再影。咁啊，而家一路都上緊斜嘅，大概3-4%。
好，我哋啱啱過咗個收費亭啊，個鳥金所啊。咁啊，每部單車200 yen。咁咧向翻上山咧，就係富士山啦。咁咧呢個就係上五合目嘅必經之路啊。喺呢邊，我哋呢個叫富士山北進。好啦，咁我哋稍作休息咧，我哋就會出發。而家係幾點先？睇睇。而家係12點40分。好，我哋離開收費亭啦。我哋進入咗個閘口，見唔見到？好啦，咁我哋向一合目出發，睇下要幾耐時間啦。而家7度，7% 啊！再2個鐘就冇車搭落山啦。2個鐘，睇下你部車發揮如何啊！哦，呢個牌咧寫住仲有21K， 8.2。好，我哋嚟到一合目啊！咁啊，呢度係1291。咁啊，有個停車場啦。咁我哋去咗廁所，但係呢度係冇水嘅。咁so far我哋都係冇晒水嘅。咁我哋要上去啦。2合目見。好，我哋終於嚟到2合目啦！而家幾點啊1.9。1點45分啊！耶！都幾靚嘅，其實條路 OK 嘅，溫柔嘅。咁啊，頭先大部分都係6、7度嘅。咁啊，都係順腳上。咁我咧已經係最弱雞嗰個咧，我都係慢慢搞都 OK 嘅 ，keep 到腳頻咧70零咁樣上嚟，唔會太大火。有個 QR code 喺度，我哋可以慢慢 scan 下先。唔知會有啲咩咧？好，我哋3合目再見。好，我哋經過2合目之後，嚟到呢個叫樹海台嘅停車場啊，1663。呢度咧望出一個係一個好靚嘅景嚟嘅。大火雞嘅車又跌咗啦。好靚嘅出邊，上面London Fuji。我哋出去睇睇先。在座咁多位都係垃圾。唉，翻晒啦呢塊嘢，哦，而家係海拔1711，時間1409，坡度5% 左右。3合目啊，1786，你幾點先？2點18分。咁啊 ，so far so good。頭先終於知道點解我哋今次比較輕鬆。原來我哋咧唔帶水係輕鬆嘅，輕好多，係啊，輕好多，唔帶真係唔好帶，冇必要。下次踩車都係冇帶水。阿勁經常教嘅，踩快啲咪有水飲，上到有水飲，一路流翻個汗出嚟噶嘛。你飲咪又有水飲，不如唔使買，慳翻。鹽分啊，成身都係鹽。內循環，內循環。好，而家係14點19啦，咁我哋準備又再出發啦。不如是有再上路。好，我哋4合目見。漫長路嘅斜路啊！就係講緊其實係4%。好，我哋又嚟到一個大澤駐車場，係一個白鴿灣
海拔2020啊！哦，我哋嚟到展望台啦，呢度係標高2020啊！我哋終於見到我哋想要嘅嘢啦，就係有小食亭啦。哦，呢個小食亭啊，夠咗我哋啦，應該要。希望佢哋可能有個可樂，有杯咖啡，4下木。唔該，停一停。好，影張相先。靚嘅，舒服嘅。有個展望台，呢度係4下木。紅光，2000海拔整杯雪糕，打晒冷震啊！食雪糕打冷震，我哋氣氛㗎嘛。我哋食個下午茶，章魚小丸子。咁咧，我哋喺4下木呢個商店啦，就我買咗個奶茶，咖啡奶茶。跟住咧，佢有個4下木嘅商店嘅小禮物送俾我哋嘅喎，係俾一啲單車騎行人嘅，有啲糖啊！陣間試下先。我哋都係鏡頭去翻紅哥食雪糕 ，good。姐，我哋係咪影呢邊㗎？其實係咪影到㗎？你明？喂，耶！好，而家係15點36，咁咧我哋距離第5下木咧，仲有唔到3公里，我哋一齊睇下出邊先。呢啲就係山拔嘅氣，海拔嘅氣勢。而家咧屬於平坡段4%，咁陣間咧進入多2條隧道咧，就係會到最後階段。多謝你。好，仲有呢個波咧，距離仲有一個波，我哋仲有50爬升，1公里唔到。好，陣間見。好，15點42，我哋終於見到5下木3個字啦，應該就嚟到啦。好開心啊！今日天氣真係好好，藍天冇雲。哇！我哋距離富士山又近咗啦，我哋見到富士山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富士山個頂？好，前面呢個牌寫住2242。第一個隧道啊，第一個隧道出現咗啦，而家係平路嚟嘅。出現第一個隧道，好開心。哦，第二個隧道都出現啦，咁即係話過埋呢個隧道咧，我哋即將會進入5下木嘅停車場，嗰度係少少爬升，幾十爬升。跟住就會到5下木嘅旅遊區。好，啱啱好，嘉綿都話我完成啦，恭喜自己，恭喜我啲隊友，
4點前終於完成富士山單車騎行5合目，係靚嘅。好，揾個位打卡先，好熱鬧啊都，好多人。哇！上到嚟見到望標，再加我係望標嘅 fans， 仲有富士山嘅衫，4200 yen 都要課金啦。整翻杯朱古力。はい、どうぞ。我哋都喺度逗留咗一段時間啦，係要同5合目講拜拜，我哋準備落山啦。山底見啦！睇下我哋而家落山要幾耐先？而家係16點33分。我哋即將落山啦，希望下滑安全。而家係14分，睇下我個馬錶已經係蹬到個馬都係跌跌地㗎啦。好，我哋睇一睇我哋嘅圈速先，行咗32分鐘 ，AV 43.5。好，我哋翻嚟呢度啦。好。下一個落嚟嘅係邊個 ？Prava， 耶！好，跟住紅哥跟住都即將到啦。犀利啊！犀利啊！落到忘形啊！哇，好恐怖啊！14好恐怖啊，係咪？點啊？落山眼都紅埋啊，吹喺度，好唔好玩啊？唔好玩，唔好玩落山啊！太激啊，係咪啊？你覺得咧？唔大風就冇乜嘢嘅，其實。而家口水鼻涕流晒。哇！手都震埋。口水鼻涕都流晒。好，我覺得幾好玩嘅。眼紅晒。係啊，紅晒，紅晒。吹到紅晒。我覺得幾好玩嘅，都尚算安全啊！如果用架烏龜嚟玩咧，落呢個斜咧就好多好玩，攞烏龜嚟玩就好玩。好，我哋休息一陣，跟住我哋就會返酒店，完成咗一大嘅呢個富士山啊！好，完成富士山，齊上齊落，安全完成。好，我哋到咗今晚嘅酒店，翻到嚟啦。
唔使1個鐘啊，山頂落返嚟，好刺激，不過隻腳好凍，唔知架單車可唔可以上房呢？睇下先。哦，可能而家話俾我哋聽單車 parking。呢個係今晚嘅酒店，東環煙。我同火雞哥一間房。哦，而家我哋咧返酒店梳洗完啦，咁我哋咧就揀咗間餐廳食嘢。咁啊，食乜嘢陣間話俾大家知。而家就等位途中咧，我哋就嚟 supermarket。阿雄哥就話要飲奶啊，係咪啊？飲奶定食生果啊？啊，食生果。想食咩啊？謝檸檬啊？加美腸喎。啊！想食咩生果先？你講啊！梗係士多啤梨啊！士多啤梨。睇下佢哋夠膽玩啲咩，最終買啲咩先？最終就買咗蕉同埋蘋果。雄哥話冇蕉搞唔掂啊！話喺心口40支。早晨啦，而家就係第2日7點41分，我哋咧就攞翻部車，就準備踩去巴士站坐巴士。Trevor 話帶我哋坐巴士過去山中湖，咁啊慳翻啲時間，跟住就踩翻嚟。咁咧架車又可以泊喺度，又唔使兜來兜去。我哋而家喺度分裝啊，分咩裝咧？分香蕉。個車袋攞咗啦，係嘛？我有個，琴日擺咗個車袋喺你度。車袋有落嚟。係啊係啊。擺喺我度啦，不如。擺啊，好，而家我哋嚟到河口湖站啦，咁啊接好部車，跟住咧就會等巴士，咁巴士咧就話8點鐘會嚟嘅。今日嘅天色咧就麻麻地嘅，就冇琴日咁晴，陰陰地，邊上面有個雲啦，咁啊都係望到富士山嘅。今日咧，而家開始咧就係9點鐘，我哋咧頭先坐巴士嚟咗呢個山中湖啊，咁為咗節省呢個爬升嘅時間，同埋節省啲體力，聽日應付我哋嘅路程咧，咁所以我哋就少啲爬升。咁啊，山中湖咧都係一個5湖裏面咧比較大嘅湖嚟嘅，咁啊零零舍舍分開咗嘅。咁啊，一個圈好似11K。咁啊，睇下我哋今日如何啦。不過天氣咧就一定冇琴日咁好啦。上面已經有啲雲，一個黑色嘅雲。好，我哋嚟到一個山中湖嘅其中一個停車場啦。咁啊，我哋都見到啲櫻花嘅。咁呢個景咧就好得意喎，又見到櫻花，又見到有雪嘅富士山。
英雪相融啊，好靚嘅景色。出邊就係一個湖泊啦。而家係上晝9:20，我哋9點鐘開始嘅。咁咧，阿火雞哥咧，部車已經跌咗2次啦。又壞啦，又壞啦，又壞啦！唉，今朝又話個功率有問題。而家咧，我喐下個鼻睇下先。嚟啊！係嘛？個鼻都識喐啦，而家流鼻水啦，同佢個人一樣。唉，搞唔掂，真係搞唔掂。一早已經跌咗2次車，20分鐘。水陸車啊！衝落水嗰架車啊！點解你要嗌咧？佢得一個摩打仔啫，後邊。點解你要嗌啊？我哋嚟到湖邊啦，都係。咁湖邊咧一路都有啲好靚嘅粉紅樹啦。粉紅樹咧，佢又唔係櫻花嚟嘅，但係咧佢一大風吹咧，佢就會落晒啲粉紅樹葉落嚟喺個地下度。地方公園，我喺度掛虎路段啊，單手慢慢炒。哇！下邊啲全部泥嚟㗎。陣間我反個鏡頭咧，出邊係好靚嘅，大家期待一陣，等多幾秒。好，等我而家停機，轉一轉個畫面先。舉高啲，單手。係啊，你可以唔望鏡頭，你望住個山，舉起一手。再前啲。啊，舉高，舉高。再前啲，行前少少。舉高佢，舉高佢，舉得㗎啦，向上升。哇，好重啊屌！向上升啊，向上升。係啦。咁多姿勢喎。OK。矮啲。我哋部車好重咩？唔夠力咁樣嘅？你部車最輕㗎咯喎。唔係，我部車最重。部車最重係我其實。超靚。後邊係富士山，咁啊都係有嚿黑雲嘅，不過而家都還可以影到。咁啱啱呢度咧係一個佢公園設定咗嘅打卡位嚟嘅，咁都幾靚。呢度亦都係一個京澳2020年嘅京澳嘅單車路線啊！咁原來咧佢係會設定咗呢度啦，可以俾啲選手咧都係睇到富士山嘅美景。哇！呢度簡直係一個打卡嘅公園。
做乜要耶咧？好，我哋繼續入翻嚟呢個山中湖嘅單車徑啦。繼續係從你嘅左手邊咧，就會睇到富士山。有個位影到啊！陣間前面有個位影到啊！陣間。我哋嚟到一個指定嘅打卡點啊！呢度望上去啊，成條單車徑又冇人啦，個構圖又好好啦。我到你啊，到你埋去啊！交俾你。 OK。我得啊。你中意啦。係啊，攞你電話影下，影到紅哥喎。哇！喺呢度你真係會不停咁樣攞個相機出嚟影相，因為真係太靚。而家咧10點幾啦，咁個天就開始清翻啲咯喎。應該係話，頭先山頂附近攞嚿雲咧就飄咗第二度，咁而家成個富士山咧就光好多啦，出咗嚟啦。大家欣賞下。都係忍唔住，都係要停。哇！呢間餐廳犀利啊！全部一 pair pair 嘅。有男女，有男，有男女，景就係咁樣嘅。望返嚟呢邊，咁就可以坐1個鐘㗎啦。好，我哋離開山中湖啦，我哋而家向住下一個河口湖方向嘅忍野八海去睇花。咁咧，呢度過去應該都係10分鐘左右啦。咁係一個睇花嘅地方，紅哥話介紹話好靚㗎。哦，又夜，呢個年青人好中意夜。而家我哋去緊忍野八海，咁咧入咗少少呢啲小嘅村路啊。咁都滑嘅。OK 嘅。好，我哋嚟到忍野八海，哇！呢度都好多遊客啊。聽日係一個日本嘅假期，4月29號。不過呢度都係遊客區嘅。多嘢食㗎喎。飲茶。哇！啲草餅喎，大福草餅，忍野八海嘅展望台啊！咁啊，忍野八海咧，原來係一個富士山嘅世界文化遺產。呢個係嗰個博物館啊！哇！啱啱買咗個頭先個餅啦，哇熱辣辣，入邊係紅豆嚟㗎。耶！又耶！勁耶！
架車終於唔冧啦，係咪？跟終於踩肉啦，好感動啊！企得穩添，要影呢個啦，要誒成功喎竟然！呢個餡真係正，紅豆啊！唔係佢唔係普通紅豆啊，加工過，佢唔知加咗啲咩味啊！佢唔係齋紅豆嘅，係咪啊？唔係加紅豆嘅。因為我都炒紅豆，我都整過啊嘛。佢唔止紅豆，佢仲有隻唔知加咗咩落去。我呢個應該白海嚟。佢唔係淨係紅豆同糖，唔係就紅豆同糖。佢有少少鹹，係鹹地，好正呢隻味，呢隻真係好正，真係好正。使唔買咗一兩個啊？擺唔到啊！我都擺，所以買咗俾阿媽試啊，擺唔到。好正呢隻好正，啱啱個皮咧佢又夠淡咧，係啊，啱啱夾埋咧，哇！好正呢隻，抵食。翻香港大賣啊！呢度5蚊隻，翻去香港我諗15蚊隻，我諗呢度賣。真好食，真好食，真好食。哦，好熱鬧啊！原來呢度咧係日本嘅冒險樂園咁噶，啲人係會掉錢落去，掉緊彩虹。嗰個就係湧水口水深白泥，我哋過去睇下先。係有啲泉口嚟嘅，哇！下邊啲水係好靚好清，好清啊！哇！下邊啲水係好清㗎，超靚喎啲水，啲泉水嚟嘅喎。我見唔見到幾個字啊？日本名水百選地啊，應該係啲天然水啦。跟住啲人就係可以喺度斟水嘅，可以斟水，可以飲水，可以洗面。好，我哋就嚟到第二個啦，鏡池紅哥係咁樣影嘅選擇，攞個籮柚對住個富士山。因為呢個鏡池咧係可以望翻上去嘅喎。呢個就係個陶瓷，就係你會覺得好似喺屋出邊呢個魚塘咁樣嘅。有計嘅，有計。都係靚嘅，因為佢啲花花草草係好茂盛嘅。我呢個喺個忍野八海嘅外圍啊，咁咧下邊係一個河流啦。呢啲咪人哋做得好咯，呢啲咪旅遊咯。你香港講乜陳旅遊啫？屌你老味，好話唔好聽，再靚啲嘅詞佢啊！影緊嘢啊！仲係影緊嘢都會有粗口啊！喂，呢個就係喎，原來呢個就好。我哋再嚟多咗一個池啦。呢個池咧就咁樣，裏邊有啲魚嘅，啲魚係好悠遊啊，行得。應該係珍貴在咧，佢係自然。好，我哋離開忍野八海。而家向住呢個河口湖進發，翻去河口湖啦。睇下翻到河口湖幾點咧？我哋再決定個行程係點樣啊？因為我哋今日咧係要出翻去東京嘅，仲要唔可以太晏去到東京。而家係11:45，又有得嚟朝聖，又經過 Monbel， 我哋又入嚟啦。嚟 Monbel 係每一次都係日本嘅行程啊！好，睇下今次有咩大發現先。
埋單啦！50週年，唔好亂入去啲鋪頭啊！又話 Montbell，我幫你揾 Montbell，又話我帶佢入鋪頭，真係咁開心。係啊！喂，你1毫子都冇俾過啊！我幫你俾啊！咁佢咪唔使還㗎？你覺得咧？梗係啦，梗係唔使還啦！而家有實力買邊使還㗎？寫你名㗎嘛！先享受啊！翻到香港宣布破產啊！宣布破產。好，翻到香港之前，我哋繼續食紅哥。好，紅哥咧就啱啱買咗個袋啊，啱啱我提起啫，跟住咧就話：哎呀幾好喎！跟住心思思就兜個圈咧，就翻去咧，多謝 Frankie，就買咗啦。多謝教練。咁咧，因為呢個袋咧嘅其實幾好嘅，有3點式嘅，咁咧方便單車騎行啦。跟住佢又心思思又諗到啲嘢啊！我去磨坊又用得着喎，我翻國內又用得着喎。跟住就而家就孭咗佢喺身啦，帶佢翻香港啦，幾開心。最緊要 shopping 就係要咁樣啦。好，我哋咧啱啱出嚟咧喺望標出嚟就見到富士山坡啦，同埋富士山，而家要影相啦。單車仔最中意嘅燈波波。呢個就係富士山嘅氣象波啊！好，啱啱我哋去完富士山氣象波，咁我哋咧而家就碌翻落去。而家都1點啊，大件事啦！我哋仲未食嘢啊！我哋食完嘢就要走啦。環河口湖嘅計劃咧，可能會擱置。有用眼睛喺車上睇啦。好 ，let's go。紅哥相進望標，佢話想又買個腳套，買開有條癮，仲有個姨姨 serve 佢。我哋又可以休息啊！做咩事啊？做咩事啊？睇下買下水，買翻個水入去。哦。吹到乾同吹到硬。一日再望一望木，有冇木藥？有冇啊？冇。好咯，繼續。飯可以，唔係使唔使三文魚啊？喺金槍。而家準備食午餐，途經一個餐廳。呢個大份都有呢個三文魚，呢個有金槍魚就係咯。金槍魚咪就係呢啲，呢一劈劈呢啲咁嘅嘢咯。跟住麵豉湯定係咩？啲蒜啊嘛，啲蒜。好，阿 Frankie 手要呢個235 good。睇下啲咩揀先。個極口西辣套餐啊！係啊。有個2300喎，喂，咩嚟㗎呢個？你睇下，有個2300，有個2幾2100套餐嚟㗎。飲料套餐咯。啱你連架車洗啊！即係3樣嘢加埋個背景嘅畫面，大細啱好。食晏啦！我哋而家玩咗幾個鐘，玩咗幾個鐘，都仲喺未離開到山中湖，仲未去到河口湖。係好搞笑，好難睇，好難睇。不停咁買嘢。最難差富士山都踩完。係，不停咁買嘢。踩4個鐘。而家仲要中途補給入餐廳食嘢。個幾鐘。咪。唉。好玩好玩。宣布難行啊！好。羅神又停。冇有乜事幹，千祈咩都睇唔到，咩都睇唔到。酒店上落去就到啦。我哋離開河口湖啦，準備離開河口湖，翻架車度執嘢。而家已經係3點鐘啦，唉，大家伙啦。
而家2點43，3點鐘前我哋一定要開車啦。如果唔係趕唔切翻東京還車。Thank you， 電話你係咪打上去啊 ？Thank you。又耶！真係搞唔掂啊！真係耶到爆。睇得完真係要好興奮咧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每次咧平安翻到嚟咧，真係一個感恩。簡直就係我唔識講，算啦唔講，唔知點講落去。好，我哋執嘢翻去啦，快手，接車真係好方便。細部車就可以擺3部啦，我哋。好，搞掂上車。我哋應該去到中途站或者一陣間臨走嗰時，睇下仲可唔可以影到富士山啊！頭先咧睇到咧有個道路消息咧，就話富士山咧係封咗嘅，咁啊可能今日上唔到去嘅。咁啊陣間我哋 check 一 check 先。哇！我哋而家離開啦。咁啊頭先咧睇到有個道路消息啦，真係原來富士山係封咗嘅。今日喺14點20分係咪啊？冇錯。14點20分咧就嗰個琴日我哋經過嘅鳥金所上富士山嘅1合6嘅道路咧就封閉，因為上面降雪啊，咁所以我哋好開心。今日我哋係，所以我哋上唔到路喎，我哋係上到嘅，上唔到你就好開心。唔係 so lucky 啊！我哋真係好 thankful 啊，真係好感恩。落緊雨添，而家呢度都，而家都係落雨啦，所以都落雪。好，開車。好，我哋嚟到一個中途站啦，石川。咁啊，行咗1個鐘左右啦，有少少塞車啊，白王子嗰度。咁我哋嚟緊都仲有1個鐘頭多啲，咁就會翻到去東京嗰邊啦。好，我哋睇下有咩食，有咩飲，去個廁所探下先。我想介紹俾大家咧，呢個 pizza 賓咧。Family Mart 嘅 pizza 賓或者 Lawson pizza 賓係好好味嘅，一定要試。佳品，好買埋個嘢飲上車，買個朱古力汁 banana chocolate。好，我哋翻到嚟啦，咁啊〜而家卸低啲嘢，跟住就還車。ありがとう。はい。Thank you. You can check。好，咁佢咧就 check 下部車。部車完整啊！我哋行咗250公里，河口湖來回啊！落雨啊！落雨啊！所以我哋咧攞完車之後，呢個唔係另外一個攞完車還完車之後咧，我哋就決定坐翻2個站 JR 過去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要甩翻部車先，搞掂3個垃圾，又耶3個垃圾。阿洪叔叔點啊？洪叔叔，垃圾。垃圾，垃圾3個垃圾，3個垃圾呢3個啊，點會話自己垃圾㗎 ？OK 啊，咁啊攞咗，唔係我做咩啊？我咖啡啦 ，OK。差唔多啊，好心同我買呢架車嚟㗎嘛。我真係老貴嘅，咁都要俾應該係收貴啲啊，至少都要搭 NEX 去成田走人啦，我都要走人㗎。係咩？出發！點解咁多位企嘅喂？使啲人出，使啲人走。幾輕盈，兩手揈揈啊！睇下後邊嗰個先，後邊嗰個重少少啊 ，T 拉嚟㗎。T 拉假㗎，咁鬼重嘅。
要去啦，都係爛鐵都冇人要都。而家我哋到酒店啦，咁咧Trevor 哥就幫我哋上去攞房，咁我哋幾部單車就擺喺度啦，頭先踩開咗，再踩過嚟就好方便啦。好，我哋上咗房，即刻開咗啲車出嚟啦，跟住咧做咗小姐嘅，跟住就準備聽日活動嘅裝備啊，上翻啲頭燈啊、尾燈、工具包。我今晚間酒店個廁所好大，大到可以喺入邊開台。落雨啊，好大鑊啊，好大雨啊！而家行下去揾嘢食。哦，同事又帶我哋食好嘢啊！食咩啊？半 set 嗰啲 buffet 啊！哦 ，semi buffet 啊，任食。咁又有個 main course 嘅，陣間影。呢邊有嘢飲。哦，今晚食牛扒。lunch time 又係牛扒。補充翻啲蛋白質，咁啊聽日就要用嘅，所以今日食牛扒。呢度唔貴嘅喎，呢嚿係3000幾yen啫喎，呢係最靚嘅 menu。跟住仲有啲靚啲嘅，嗰啲係和牛級，呢個就應該係美國級。咁啊出邊仲有啲 semi buffet 嘅嘢包埋飲。OK。早晨，今日係30號啦。咁啊，我哋琴日經過呢個200嘅郊遊啊，今日咧都係繼續郊遊。今日就喺東京郊遊。咁我哋咧而家就係11點左右。咁啊，瞓飽食飽出發。我哋第一站咧就試下去台場先。咁啊，睇下嗰邊啲風景。Let's go！ 哇，踩咗個幾鐘。終於嚟到台場嘅天橋啦！行下、踩下、唞下，睇下風景。風景，哇！今日又係美人。我上次去左手邊嗰度喎。哦，我哋嚟到獨角獸嘅商場啦！呢邊好得意，呢邊就有大雄。我哋嚟到啦！嗰啲係冰嚟嘅喎。前面咧唔係啊，前面有啲熱食㗎。嗰度有啊，係嘛？哦，佢食天婦羅啊！碌卡添，碌卡嘅天婦羅。捉到嚟呢度嘅，睇下你食咩啊嘛？我食私餐，私餐，好似野菜天婦羅。我都係冇用菇嗰邊得私餐，除咗最貴嗰個，即係得私餐。哦，OK。好，食完飯同
同跟揼影完相，我哋離開啦，出翻去啦。我哋咧會喺一個小布店睇下小布。家爸話要睇下需唔需要係維修啊，定係改裝。唔該，今日風和日麗。我跟住佢又唔肯後，佢又唔肯前，咁你咩係影佢㗎啦？你上嚟啦！今次咧就嚟日本探訪咗一個單車大師、單車工匠。咁佢話咧，阿 Trava 嗰個 T line 咧搞唔掂，而家佢都唔肯收。而家 Trava 就嘗試睇下可唔可以用金錢誘惑佢，不如你幫我收嗰部車啦。OK， just 55。又整啊，又整車，條胎又有問題。我哋去廁所啦。整車幾個鐘就整一次㗎啦。今次就整條胎。我哋嚟咗一間小布店，都靚嘅，好齊。Max 8。ただ、微調した。OK。Thank you。Rare。OK。哎呀，頭先咧，我哋經歷咗好多嘢啦。我哋經歷咗去探店啦，跟住就去咗食燒肉。哎呀，唔記得影添，燒肉好似食咗一個好美味嘅燒肉。跟住而家嚟到旅程嘅最後一個景點啦，東京鐵塔。夜晚係好靚喎。我哋再行前啲睇下會唔會再有啲靚嘅景先。旅程嚟到終結時啦，最後一條橋，跟住就返酒店。完成咗我哋今次富士山山中湖 R28東京遊4日啦，上咗4日車，好開心。多謝幫過我哋嘅人啦，大家我哋3個嘅合作啦，希望下次可以更多人一齊去。用單車去睇多啲呢個世界，睇下唔同地方嘅文化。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
早晨，今日係最後一日啦。咁啊，我哋執完嘢翻香港，而家就大概係10點鐘左右。我哋又去食早餐。咁啊，紅哥咧就話，琴日間麥當勞原來幾好味嘅，有另一番滋味嘅，有一個味道喺度味嘅。咁啊，所以今日就再去食啦。紅哥今日食咩早餐？紅哥嚇？食咩早餐？阿飛魚教練話日本麥當當特別好食，一定要食麥當當，係食麥當當。有特別嘅好味嘅，咁所以我哋咧今日咧紅哥就話再去食麥當勞，咁啊睇下啦。咁啊食完嘢之後，我哋就出機場，出機場之後咧仲有節目嘅，咁就睇下再去邊。我俾咁睇，話開咗定開咗。盛田，準備出閘。我哋返到嚟成田機場，而家係1點鐘左右啦。咁其實我哋今晚我哋嘅飛機咧係好似係7點鐘，但係我哋咧就想早啲出嚟機場行下。因為既然都 pack 咗車啦，咁啊可能去成田市行下啦，附近觀光下。成田機場咧真係有好有唔好，好係佢真係好大，好多嘢行，好多嘢食，你會睇嘅嘢係會多嘅，但係唔好就真係太遠啦。遠係因為羽田實在太近啦，成田就太遠啦，所以你問我咧，其實我中意羽田多啲嘅，因為佢會慳到好多時間。好，我哋去 C 嗰度啦 ，check in， 睇下可唔可以 check in 到先。好，啱啱睇咗係未有得 check in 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寄行李、寄存行李，跟住咧。就係1100 yen， 應該係1100 yen啦 ，storage。OK， 好，搞掂就出發啦。好，我哋搭咗車嚟成田啊，成田市呢度咧，我印象好耐之前嚟過。呢度都係幾舒服嘅，佢係呢度係一個表參道啦，咁佢就係側邊有啲低密度嘅樓房。呢度都好多遊客，因為太近機場。哇！有件衫好正，邊個？運動不足。好，我哋要過馬路。唔使喎，呢度啊！三湯鰻魚。成田機場大家嚟得多啦，成田山有冇嚟過呢？我今日好天氣呢，係靚嘅，靚嘅。
而家暫時有個圍網咧，因為下邊做緊一個奉修啊，即係都係一個維修啊。好，我哋入去睇下有啲咩睇先。紅哥嚟到成田山祈福玩呢個歡樂天地掉彩虹，睇下佢啦。好，嚟啊，嘉華。哦，呢個冇咁大氣啊！可以埋去攞獎。唔該。好大隻啊！好大隻啊！大隻都滯。點揀呢個啊？睇你想呢啲 size 就差唔多，健康長線 size 就差唔多。咁真係好難揀喎。揀咩啊？好啊！呢個好似都有交通安全喎。你係健康成長學業交通安全。超頓喎！超頓。你超頓喎！喂，你心態都好多人睇啊！而家即刻俾咗開。好，我哋嚟排到隊啦，食鰻魚啦。我知嘅。哦，我以為你話酸嘅，有骨嘅，唔好味嘅。O 唔 OK 啊 OK，食過未啊？你食過係咪呢間？呢個係 Trevor 介紹我哋嚟食嘅，色澤好好啊！頭先喺出邊咧就係山湯嘅師傅山湯，紅哥話想食，所以即刻就要嚟啦！而家陰咪陰咪啊，係咪啊？嗰人擺個咩嚟㗎？咩嚟㗎？旺旺仙貝啲朋友，空心嘅旺旺仙貝，呢個實心。為之國度。紅哥話正嘢。有咩正？海珠啊！紅哥有啲咩？嗰啲啫喱都係妹啊！係啊，哥正嘢嗰度啊！呢間係專食妹嘅 ice cream 甜品店咯，佢都有啲妹嘅產品嘅。快嘅喎。好，要離開啦！我哋搭嘅係7點鐘機，7點。